大家好啊！大家第時地咧身體健康啊！所以我哋喺今日開始一個月嘅食齋，咁呢個係一個好開心。咁大家都係好緊張，係食齋點樣。總之係唔使緊張，總之係你係食到齋，真係正式嘅食到齋係一個好噶啦，所以唔使咁複雜。所以我哋係因為點解我哋一定要揀呢個月或者係揀呢個日子咧？因為係我哋香港係佛誕嘅月啊！呢個好快由我哋係佛誕嘅日，5月8號係佛誕日子，所以咧我係攞呢個機會去我哋食一個月嘅齋，同埋跟住最 last 嗰日咧係我哋有火供，咁呢個火供都係我哋免費提供，大家都可以有參加嘅，食到齋嘅，好嘅，食咗一個月嘅齋，你可以參加呢個火供。咁火供都係好殊勝嘅，大家都係知道啦，我唔使呢度解釋。所以可能大家都係一個想做一個好嘅善事，可能大家都係想回向俾好多唔同嘅眾生，所以因為想做都係大家做唔到，所以而家我哋有呢個機會，攞呢個機會去我哋可以回向，所以我自己係回向係 OK。我哋尊貴嘅仁波切而家今年係90歲啦，所以我仁波切係我自己係發願過，我呢個食月嘅真係呢個月嘅食齋咧，係回向俾仁波切係長壽，因為仁波切長壽，我哋有呢個世界有一個弘揚佛法嘅係加持弘揚佛法嘅佛法力喺度，所以一定要我哋仁波切長壽，同埋仁波切健康長住，同埋我哋法王都係長壽，同埋健康，同埋長住。所以我哋法王講係因為我哋大家都係好鍾意，好想係放生，我哋係好多香港人鍾意放生，但係法王話係放生係一個好嘅善事，好嘅法，好嘅呢個我哋係幫其他眾生嘅，但係法王話最好嘅放生係自己食齋，呢個係自己係食素嘅食齋，呢個係一個最好嘅放生。所以我哋大家香港人，大家香港嘅朋友喺日可能或者有啲係工作嘅問題，有啲係屋企嘅問題，有啲係邊度，好多都係唔同嘅辛苦，或者唔同嘅唔方便喺度，所以呢個一個月係好容易去做到，我哋大家都可以做到，我哋做到，你哋做到，你哋都可以做到，所以呢個一個月嘅食齋係可以你哋回向俾係所有呢個全世界係嘅其他眾生，或者係回向俾自己嘅國家，或者係回向俾我哋香港今次咁多疫症嘅問題，可以回向俾呢啲，或者係一個好細，總之係一個好簡單嘅一個，你可以呢個食齋嘅功德回向俾自己嘅父母係健康長壽，或者係回向俾自己嘅朋友長壽健康，或者係我哋回向俾自己嘅仔女 OK 長壽健康，或者係而家係我哋復活節之後可以
我哋嘅所有嘅小朋友都係返學㗎啦。咁返學嗰陣時都係我哋自己嘅小朋友係長壽，係健康、健健康康。咁呢啲係呢個而家我哋嘅呢個機會，呢個機會可以回向俾到咁多嘅殊勝，咁多嘅機會可以有得被回向。所以我希望我哋一個月嘅食齋係回向俾咁大嘅利益，咁大嘅利益到咁多嘅眾生。所以我希望大家做得好，做到之後大家都係開心。呢個功德，呢個我哋嘅做嘅功德嘅利益，我哋自己都係健康長壽，開開心心，係我開心，大家自己其他人哋其他開心，我哋自己都開心。咁自己開心，大家都係和諧，大家係團結，咁樣嘅一個去我哋可以做到回向俾喺咁。唔單止呢個，我哋可以回向俾自己嘅過咗身嘅父母，可以呢個回向超度佢哋，或者係超度其他嘅眾生，或者係超度係我哋今次係好多係烏克蘭啊，或者係我哋上個月我哋中國跌咗咁多嘅咁多跌咗一個飛機咁死唔見咗咁多嘅人，我哋可以回向俾佢哋，能夠佢哋得到一個好嘅機會，回向俾佢哋得到係一個我哋嘅回向嘅功德，俾佢哋得到一個好嘅機會，好嘅一個去到一個好嘅地方。咁咪我哋可以一齊回向俾所有嘅呢啲嘅需要嘅呢啲嘅咁樣嘅件事，好冇？所以我希望可以我哋大家一齊做到呢個，所以大家加油嚇，加油！謝謝。